電影嘅真實感一半嚟自精彩嘅畫面，另一半就好依靠出色嘅音響效果。有畫冇聲，絕對影響一部戲嘅感染力。需要背後嘅音效製作人用心配合，只能夠打動觀眾嘅心。每一條咁嘅我哋叫做嘅飛打咧，就代表一個聲嚟嘅。咁有啲當然就係總合好多條聲變咗一條啦，咁啊比你容易做啦。咁譬如話有啲戰爭場面，可能講緊幾百條聲，咁就喺呢個 panel 一浸一浸咁樣喺晒度噶啦。攞過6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音響效果嘅曾景祥，本身開設電影後期製作公司，公司一年參與大約20部電影嘅混音同配樂工作。佢自己就經常親力親為，行內經驗相當豐富。除咗天生嘅對好意之外咧，係好長期嘅不斷聽唔同聲嘅訓練，同埋人生經驗咧。其實係俾你一個深度去做聲。呢個咧，我手指個差唔多，仲可以喐大啲。你搞個咩串入去做？電影裡面出現嘅可以係日常生活平凡不過嘅聲音，但亦可以係千奇百怪。究竟呢一切係點樣整出嚟嘅呢？玻璃樽、沙煲罌罉。仲有各款唔同鞋踭嘅鞋，呢度睇落好市井嘅嘢，都係一啲特別聲音效果用嘅道具。試下又夾下咁設計出嚟，就好似用風箏線加一個空嘅罐頭，做出嚟嘅聲夾落電影嘅畫面，大家覺得夠唔夠逼真呢？電影工業係政府力推嘅創意產業之一，但係香港地方細，環境限制又大。本地製作越嚟越多要北上揾資源，包括係資金同取景。但係憑住香港電影人工作嘅機動性，再加上創意，無論局限有幾大，都總能夠起死回生。孩子半邊難。唉，老豆，不過孩子有半邊街喎。好似本港導演張婉婷嘅新作《歲月神偷》。講述60年代發生喺香港嘅小故事，全套戲喺香港取景，只不過今時今日嘅香港喧鬧煩亂嘅環境，導演要求現場收音，對音效人員嚟講係一大考驗。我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咯。不過都一樣難唔到曾景祥呢啲高手。阿哥，你估下個雪人幾多歲？哥，你猜這雪人有多少歲啊？電影單係後期配音，預計要花2個月，仲未計其他後製嘅工序，中間耗費嘅自然係時間同金錢。如果張婉婷揾內地嘅公司去做，成本可能比喺香港平。你話慳咗5萬蚊係冇意思嘅，對佢嚟講，因為你投資可能幾千萬，甚至乎1億，譬如咁講啊。咁但係你變咗有啲環節上嘅嘢咧，細節嘅嘢咧，係需要 play safe。有好多好細嘅嘢咧，係需要有一個長期嘅合作啊。每一部電影嘅情節啦，同埋故事咧都可以好唔同，咁但係咧都同樣咧需要音效啦去配合嚟到突顯啦唔同嘅情景。曾景祥認為咧聲音咧係一部電影嘅靈魂，就係因為咁，曾景祥相信即使先天條件不足，甚至內地後製公司以低成本嚟到搶生意，香港人喺呢一行嘅前景仲係相當樂觀。